Sir， 我講過好多次，嗰把槍唔係我㗎。個寫字樓個位我買翻嚟嗰陣已經係咁㗎啦。我見個櫃咁新淨，咪保留翻佢。我唔知後邊有個暗格，更加唔知道嗰度有把槍。唔係斷正嘅，個個都話自己唔知㗎啦。阿大係無辜㗎，一定要幫佢啊！阿達出咗咩事？佢俾警察拉咗啊！你係警司嚟㗎嘛？你話晒事㗎嘛？你快啲叫人放咗佢啊！你冷靜啲，坐低先咧。飲杯水，將你知道嘅慢慢講俾我聽。究竟咩事？係今朝早有兩個重案組嘅阿 Sir 上門，話喺阿大嗰個歌廳度揾到支槍啊！於是就拉咗佢翻差館啊！得，我同嗰邊嘅伙計了解下情況先。只要阿達冇犯法嘅，佢一定冇事，放心。達叔單 case 嘅情況就係同藏毒一樣，咁佢屋企又發現到有違禁品，有冇其他疑犯，所以業主咧就係最大嘅嫌疑犯。加上達叔後生嘅時候曾經行過蠱惑，佢以前跟嗰個大佬仲係搞軍火嘅添。重案落 charge 係跟足程序，合情合理。咁有冇可能有人插贓嫁禍？佢2樓寫字樓個暗格咁隱蔽，唔多似係。咁又有冇可能係上手業主留低？上手業主啊，的確係整槍嘅，不過就係屋企嗰啲玻璃窗係做裝修工程嘅，同黑星手槍完全扯唔上關係。根據槍械鑑證報告，喺達叔鋪頭揾到嘅係54式手槍，俗稱黑星手槍。呢個型號喺1990年生產，手柄位置有一個明顯嘅崩口。手槍彈夾入邊仲有3粒子彈，唔排除有發射過嘅可能。喺1992年，賊王阮志海持械行劫一間西環嘅金鋪。根據當時職員嘅口供，阮志海雖然冇開槍，但係就用佢把黑星手槍嘅槍柄剝咗佢個頭一下。職員當場頭破血流不特止，仲刮花咗塊面。用槍柄剝頭流血唔出奇，但係點解會有呢幾條血痕呢？除非槍柄係崩嘅啦。剝頭嗰下係順勢由上而下咁剝落去，就會造成相片呢一種傷口。歌廳暗格裏面揾到嗰支手槍，上面就係有個崩口。Nick Sir， 你懷疑呢支槍柄有崩口嘅槍係阮志海攞嚟打劫嘅黑星？冇錯。睇翻93年阮志海犯嘅另一單案，同樣係持械行劫，地點係上水新康街嘅找換店。當時就有記者影到阮志海。呢支手槍嘅槍柄係有少少崩，但係張相嘅像素咁低，又唔足以證明係咪同一支槍喎。最衰阮志海3年前已經喺監獄病死咗，冇得向佢求證。人係走咗，但係粒子彈隨時仲喺度。呢一份係93年嘅案件記錄，阮志海喺上水開過一槍，當時係揾唔翻粒子彈嘅，所以槍械鑑證係冇呢粒子彈嘅來福線記錄。Nick Sir， 你唔係想我哋揾翻93年嗰粒子彈啊嘛？只要來福線吻合，就可以證明到收埋喺2樓暗格嘅嗰把黑星手槍係屬於阮志海打劫用嘅手槍。就算證實到係阮志海用過把槍，都可以話係達叔借俾佢㗎。我查過阮志海同達叔兩個人之間冇交集嘅跡象，亦都唔似有任何關聯。呢點都好重要，不過唔足夠說服律政司同意支槍唔關達叔事。所以我哋同時要查到阮志海喺達叔買鋪之前有冇租住過呢個單位呢？如果有齊2樣證據，就可以有足夠嘅理據推斷到藏械嘅人係阮志海而唔係達叔。要查阮志海喺20幾年前有冇租過2樓呢個寫字樓已經唔係容易嘅事，仲要揾埋粒子彈，簡直係 Mission Impossible。上次世華冇事啊，已經係神蹟嚟㗎啦。今次仲要揾一粒消失咗30年嘅子彈喎，邊有咁多神蹟啊？揾未必揾到，但係唔揾就一定冇。今次係 Mission Impossible， 希望能夠與神同行，一齊再做神蹟。警察，婆婆啊，請問你係咪柯麗嬋女士啊？係啊，做咩啊？我冇犯法喎。我哋有幾條問題想問下你，唔會阻你好多時間嘅。請問你丈夫係咪陳偉克先生？係啊，不過佢死咗好多年啦。我死鬼老公所有嘢都喺度啦，我完全都冇抌過㗎。睇得出。你哋中意就慢慢揾啦嚇。
呢個係達叔上手再上手嘅業主，地下一個鋪位租咗俾個茶記，2樓個寫字樓單位只係租過俾2個租客，一個係女人叫余麗卿，另外一個男人叫葉偉文，可惜就冇阮志海啊。有啊，咪葉偉文咯。嚇？你仲細唔識㗎啦？葉偉文就係阮志海常用嘅假身份。當年我喺重案跟個阮志海單 case 成年咁多，葉偉文呢個名啊，我失憶都記得啊。關公 double check 過，阮志海曾經喺1994年向達叔間鋪嘅上手再上手嘅業主租用過2樓嗰個單位，好有可能支槍就係佢放喺櫃後邊嘅暗格度，而唔係達叔。咁第二個關鍵因素，粒子彈咧揾成點？琴日我動用咗2隊 PTU 進行地毯式搜索，揾到天黑，終於因為光線不足，焗住收隊。要搜索嘅範圍太大啦，我今日打算再調動多2隊 PTU 協助，俾多幾日時間。搜索行動終止。副處長今朝天未光就打嚟俾我，佢話阿達嗰單唔係咩大案，要我注意翻警力嘅分別。而家只爭一步咋，唔止係你啊，我哋全天人都應承咗人。副處長同我講，佢對琴日嘅行動已經係隻眼開隻眼閉，冇新突破，大海撈針就係浪費警力。如果達叔係無辜嘅咧，能夠救翻一個無辜嘅人，點會係浪費警力啊？我哋係公道，冇可能淨係服務一個人。我哋嘅警隊資源唔係無限，盡咗我哋嘅責任就要停。你哋仲查緊達叔單 case 啊？單案停止調查，我哋知道要公私分明，但係 lunch time 係我哋私人時間嚟㗎嘛，我哋冇違反命令啊！我哋之前喺上水地氈式搜索一粒30年前嘅子彈，結果炒起咗阮志海呢個 topic， 而家個 channel 都講緊，仲有熱心人士爆料添，或者會喺度揾到啲新料㗎。喂，呢個 set 探員工作室話揾到個退休記者啊，佢係當年現場採訪上水找換店單劫案，依家開緊 live 啊！私人時間啊，梗係一齊睇啦！開 speak 㗎，大聲啲，大聲啲！我係探員，有請當日喺案發現場採訪嘅退休記者老周，同大家講下案發過程。我記得我嗰日啱啱就做完嘢，咁啊揾緊地方食晏，然後我突然之間聽見有人大聲嗌打劫啊！咁我記者嚟㗎嘛，梗係第一時間撲出去睇下咩事啦。我去到之後就見到嗰個阮志海揸住支槍喺嗰個找換店嗰度撲出嚟。當時佢喺街頭，我喺街尾，我就攞部相機影佢。佢一見到我攞相機影佢，佢諗都唔諗就兜頭向我開咗一槍。但係又奇喎，我都生得咁高啦，佢嗰槍仲射得高，射唔中我。咁我諗佢之後見我揸住部相機，覺得我唔係差人，所以冇再補飛就走咗咯。我都算大命。周生，但係根據當年你同警方落嘅口供，你冇講過呢個細節嘅，點解咧？咁當時兵荒馬亂，個個落口供嘅都話聽見槍聲，我又冇講到而家咁 detail。咁警方淨係記得阮志海開嘅一槍呢一點啩？周生啊，多謝你提供嘅新線索，對我哋嘅調查起到好大嘅作用。唔該晒啊！咁好掂啊！原來係揾錯方向啊！我哋好理所當然咁以為阮志海嗰一槍係向住街頭追上嚟嘅店員射過去，原來係射向街尾嘅記者。寶 Sir， 我哋揾到今次嘅新突破，夠晒理據，再次展開調查啦啩？冇 Sir， 夠，就算一哥照我肺，我都會同佢撐到底。阿力，你負責帶隊，再到現場地毯式搜索，總之一定要再創神蹟。